我嗰 part 咧係比較 casual 啲嘅，所以我諗同 Carmen 咧係其實係回答問題啊，會解釋咩叫 mind 飲食。係啦，咁大家可以知道啲問去直線同埋呢你咧填你嗰個嘅問卷啦，最後我哋有抽獎，仲有我哋嘅組織咧係一個慈善組織，咁好多活動需要經費係金定咁啦。如果你咧未有感動咧，可以喺後邊咧捐款箱嗰度咧捐多少，多謝你。好啦，Lina，多謝你哋參加我哋呢個同大家分享健康嘅飲食。我哋中國人咧就成日話民以食為天，食咗先算啦，聽日先去驗血啊嘛。咁但係我哋又知道咧，而家我哋嘅 mindfulness 嗯哼。係啦，咁啊，我哋點樣 mindfulness 咁去食嘢咧？係，所以呢個問題問得好。今日我想解釋係 mind diet，但係其實 mindful 呢個諗法咧係啱嘅，因為我哋係話好多人就會話哦，需要咩戒口啊，但係其實對我哋咧唔係淨係中國人，但係所有人咧嘅飲食係對生活係好重要嘅。譬如果我哋係話成年農曆新年啊、端午節啊，有某啲食物係只係嗰一部分嘅人先係食嗰啲嘢嘅，係嘛？要一個人係冇可能食呢啲嘢，係亦都冇可能。我亦都遇到病人咧，係話你叫我戒，我冇問題㗎，但係可能咧意志力可能3個月、6個月就保持唔到㗎啦，係嘛？所以其實咧，我就係話最重要咧就係 mindful，就係話當你食嗰陣時咧，你照幾多下，你其實覺得肚餓嗰陣時，係咪肚餓，或者係咪口渴咧？或者你食完午餐，3、4點鐘嗰陣時，係咪因為係習慣你口痕，或者係真係口痕，真係肚餓，係嘛？或者係咪坐喺電視嗰陣時，就係隨便攞一桶嘅果仁瓜子，係咪養成呢個習慣，係嘛？所以全部都係話關於嗰個 mindfulness。係啦，即係成日都有呢個口痕講嘢啦，咁啊口痕要食嘢，咁點樣控制嗰個即係食呢啲小食咧，又嗰個定時咧？所以亦都係諗住呢個 mind diet，就係話，亦都係話，我最緊要咧就係建議大家配搭得嗰個每一餐飯咧要平均，蔬菜為主，要充分嘅蛋白質，有少少嘅碳水化合物，係嘛？但係咧充分嘅蛋白質，亦都係對好多人咧可能係有困難嘅，特別係如果講到早餐。好多時咧，如果人嚟見我嗰陣時，佢就話：哦，食咗一碗麥皮啦，但嗰碗麥皮咧加咗少少糖或者係蜜糖，因為我聽講咧黃糖或者蜜糖係好健康嘅，係嘛？但係今日就係咁樣啦，聽日可能加咗啲 berry 啦，後日就先加咗啲亞麻籽啊、chia 啊，但係佢其實咧，雖然麥皮係健康嘅，但係始終係碳水化合物。纖維豐富嘅碳水化合物，但係咧過幾個鐘頭肯定會消化咗嘅，就缺乏咗蛋白質。最多咧有個人就會話加咗啲雞蛋啊，加咗啲牛奶啊，可能聽日就加啲果仁啊、瓜子啊。但係依家咧，我想提醒大家，你食碗麥皮嗰陣時，除咗要加 berry，又要加亞麻籽或者 chia，又要加果仁、瓜子，又要加嘅雞蛋。所有都係必須每一日要加入去嘅，係嘛？同埋咧，如果你可以加啲collagen 嘅粉，因為 collagen 咧，如果好多人就係話反對嗰個蛋白質粉，collagen 每一湯匙咧，佢係有啲蛋白質，但唔會好似蛋白質粉咁犀利。但係如果有人唔介意用蛋白質粉咧，每一盒咧有20至30克嘅蛋白質，所以睇買咩牌子，我亦都係會建議你可以用嘅。如果你唔想食雞蛋啊，或者係果仁啊、瓜子，因為係驚太多卡路里嘅問題。講得好好。啊，你講到剛才早餐，一日3餐個比例你又話一個提議，因為有啲人咧佢係中意食個皇帝早餐喎，有啲人中意食個皇后晚餐喎，咁
應該係點樣？係啦，呢個問題亦都係問得好好，因為好多時咧，依家好多人注重嗰個 intermittent fasting，係嘛？佢哋就話哦，早餐唔食，就係只係食午餐同晚餐，或者有啲人嘅工作關係咧，佢就話早餐要食得豐富啲，我午餐係完全食唔到，因為冇時間嘅，因為成日就 book 咗 meeting 啦。或者佢冇 book 咗個 meeting，人哋 book 咗啲嘢俾佢啦，就到夜晚黑先再食，係咪？但係咧，我就發現大多數嘅人如果你可以係三餐均衡嘅，冇分別嘅，午餐亦都係要豐富嘅蔬菜，因為依家特別如果係退休人士咧，我發覺咧，如果喺屋企咧，只係兩個人住嘅咧，佢哋懶得去煮，所以咧成日係午餐係可能係隔夜餸，或者係出去食。如果隔夜餸，你自己諗下，大部分嘅時間咧留可能係有少少蛋白質，個蔬菜幾乎冇嘅，大部分係嗰個飯或者係麵，係嘛？所以亦都要咧注重嗰個午餐。晚餐會比較豐富啲啦，係嘛？但係都係蔬菜為主，蛋白質要足夠，同埋少少嘅全穀類嘅碳水化合物。好，咁咧就另外咧就係有啲人話哇，佢咁多要求咧，又比例又咁，又話一陣間呢啲又甩晒嗰啲又多嚟做，即係好似好多規矩冇啲自由咁啊，搞到即係人生啲嘢冇晒樂趣，知唔知道？所以其實咧，Mind Diet 咧就係地中海加埋 Dash Diet。如果係聽過之前咧，我相信大家都可能聽過 Dash，肯定可以聽到嗰個地中海嘅飲食習慣。所以我自己覺得咧，Dash 同嗰個地中海嘅飲食咧，其實係冇乜控制咩話唔食得，係會話有某啲食物。可以話少食啲，但係唔會話完全唔食得，係嘛？但係都係佢可以食嘅食物咧，我會覺得比較豐富啲，比較好多選擇嘅。你剛才呢個加入好多沙律，哦，但係我哋啲中見到啲生冷嘢咧，就可能係。即係好似唔係幾啱我哋啲胃口，即係濕少少。嗯，粗咩？其實咧，嗰個地中海嘅飲食同 Dash Diet 唔係話一定要食沙律，佢只不過咧係注重嗰個地中海或個 Dash 加埋 Mind Diet，佢係所有深綠色有葉嘅蔬菜，包括埋其他種類嘅蔬菜。所以我哋唐人菜，我成日都係同人話㗎，其實你唔一定要食 kale。你唔如果唔中意菠菜得㗎，因為我哋唐人菜、油菜、芥蘭、A 菜、糖菜，全部都係深綠色有葉嘅，係嘛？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肯唔肯午餐同晚餐你食嘅碳水化合物嘅成分，譬如好似你一碗嘅煮出嚟嘅飯，或者係一碗麵，我講緊嗰啲好似食飯碗咁樣啦，個麵我諗。大部分嘅人會食多啲啦，係嘛？但係如果你食飯碗，你食一碗，肯唔肯食一碗半煮出嚟嘅蔬菜，或者係兩碗，係嘛？好多人就話做得，但係有啲人就話我真係唔中意食蔬菜，或者係好難嚼，係嘛？但係其他如果矮瓜、苦瓜都得㗎。不同種類嘅甜椒都得㗎。係香港食菜，咁啊瓜傻瓜啦嘛，係咪？咁啊，仲有咧就係我哋 Chinese 時候餸咧，就係營補型嘅喎，即係啲豬腦又補下個腦，咁嚇唔使用金菇食下嗰豬腰又補下呢度，咁會唔會係真係咁嘅咧？所以亦都係咧，Mind Diet 佢其實咧，除咗係抗氧化劑好豐富啦，所以呢個係維生素嗰個紅蘿蔔嗰啲素就係 carotenoid，同埋最後咧呢個就係黃酮類化合物咧就係嗰個 flavonoid，所以其實咧係
從不同種類嘅食物係嘛？但係如果你睇到嗰個就係話解釋 mind，如果你根據 mind diet 同埋唔根據 mind diet 咧，嗰個腦部衰退咧可以相差7.5年嘅，所以係好大分別。所以依家咧就係話個指南係要係注重咩食物咧？就係深綠色有葉嘅蔬菜，但係除咗深綠色有葉嘅蔬菜咧，可以係包括埋所有蔬菜啦。草果就其實咧喺不同種類嘅，唔係淨係講緊草莓係咪 strawberry，唔係淨係講緊 strawberry、blueberry、blackberry，或者係有冇食過 gooseberry 啊？黃色個 berry 係嘛？呢個咧都係可以全部，如果可以一個禮拜食2次，每一次嘅份量就係1杯，起碼1杯。所以如果你諗下，你從超市買嗰啲好細盒咧，每一次食1盒，一個人食1盒 OK 嘅係嘛？最少一個禮拜食2次。深綠色有葉嘅蔬菜咧，就係話希望每一日起碼有1次嘅1杯煮出嚟嘅份量。如果你係其實係食沙律嗰陣時咧，其實係講緊你要食2杯嘅份量，因為你都自己如果食過沙律，你知道菠菜係好鬆卜卜嘅，煮出嚟咧，其實係等於冇乜嘢食嘅，係嘛？所以你要好多好多份量煮出嚟先等於2杯嘅。所以如果係話全穀類咧，唔係淨係講緊糙米飯啊，佢係話 freekeh 藜麥係嘛？或者係嗰個蕎麥麵都得，堅果或者係個瓜子，但係佢呢個 mind diet 即係話堅果。所以你諗下，你中唔中意食杏仁、核桃係咪？開心果每一日你起碼每個禮拜起碼食4至5次，但係每一個份量咧只係控制到1/4杯，1/4杯就等於4湯匙。所以有啲人咧就話，其實我每一次只係食7粒、10粒、5粒、3、4粒，因為驚卡路里。但如果你係根據個 mind diet 1/4杯咧，如果你講緊杏仁就等於25粒一日。如果你講緊核桃咧，係可以食7粒嘅。如果係個核桃係有兩邊嘅7粒，係啦。所以亦都有啲人就話：哇，個份量咁大嘅。但係如果係又講翻 mindfulness，其實如果你嚼完之後，你會都覺得口渴嘅，係嘛？想飲水嘅。但係有啲人就係話驚去廁所太多，所以佢就控制住個水分。但係依家就係話你可以食呢啲嘢，但係同時又要 mindful，又要飲多啲水。但係如果你係話中意骨膠原嘅嗰啲鳳爪啊，並非一定話唔健康嘅，因為嗰啲咧入邊都係有骨膠原，係嘛？對我哋有身體有健康嘅。所以如果你見到個 mind diet，佢係堅果同埋豆類係分開嘅。Dash diet 就其實咧係話，OK 食多啲豆類啊，堅果係一樣，但係佢咧就係分開嘅。豆類咧，我冇所謂你食咩豆類都好啦，但係因為豆類毛豆啊、黑豆啊、赤豆啊，如果你可以溝埋喺個飯比較好啲，因為除咗係蛋白質之外，亦都好豐富嘅纖維。係嘛？但係好多人亦都係驚食豆，因為咧佢好容易引起嗰個氣嘅胃氣嘅，係嘛？但係亦都係咧講到呢個問題，因為大部分嘅人其實係飲唔夠水嘅，係嘛？所以一般嘅人咧就係會話聽到係一日要飲2個 liter 嘅水。但如果你真係話每一餐有好多豆啦，有好多蔬菜啦，又食咗亞麻籽 chia，又食咗嗰個 steel cut oats，又其他係咩堅果瓜子咧，其實可能同埋做咗運動，可能要飲多過2個 liter 嘅白杯水一日。但係睇你個纖維嘅攝取量係嘛？同埋咧，我哋講緊2個 liter。
係一半係要係清水嘅，唔係雞茶或者係咖啡。如果係嗰啲茶係冇咖啡因，亦都可以算係水。但係咧，如果係有咖啡因咧，就唔算係嗰個2 liter 入邊嘅。家禽就係佢 Mind Diet 咧，佢就係話雞同嗰個魚同海鮮可以係注重多一啲，因為咧，如果相對嚟講就係紅肉、芝士呢啲咧就冇咁健康嘅，嗰個牛油、煎炸嘅嘢咧，同埋嗰個果糖或者係糕點都要少食啲，所以呢個咧亦都係一般我哋聽到啦，係話加工食品要食食少啲啦，煎炸嘅嘢要食少啲啦，係嘛？所以點解我就會話 Mind Diet 咧？其實如果你咁樣，你都可以攞到好多不同種類嘅食物。呢啲咧，只不過係話一般嘅人會話，當然啦，呢個係。好啊，呢啲啊，即係我就頭先啦，你走佬食啲炸蠔講啊，炒少少，算係 bad 㗎係咪？就係話，比例嚟講，次數要食少啲。如果你真係要食嘅咧，就係要同多啲人分，係嘛？咁剛才講嘅話，你都覺得係咪佢個樣似個佬啦？豬佬咁係啊，有 omega 3嘅脂肪，係啦，所以亦都係點解我覺得地中海咧對所有人都有好處，因為 omega 3嘅脂肪咧係好重要嘅對個腦部。講到 omega 3，你剛才提到有幾種嘅魚啦，包括三文魚，但係裏邊佢都好肥喎。No，三文魚咧就係 omega 3嘅脂肪，係啦，就一個禮拜起碼要食3次。但如果你唔中意食三文魚咧，馬膠魚、tuna、沙丁魚都得嘅，係嘛？但係如果我哋唐人中意食嗰啲蒸魚咧，唔係話唔健康，係蛋白質好豐富，但係 omega 3號係缺乏咗嘅，所以亦都係如果有啲人覺得補充 omega 3號用嗰啲丸仔或者係液體嘅比較方便啲都得，但係我想提醒大家，如果大家中意去 Costco 買嗰啲omega 3號脂肪嗰啲丸仔咧，如果係透明嘅包裝咧，你知道嗰啲 omega 3號咧會好容易抗氧化嘅，所以第一嗰個包裝咧要係睇唔到入邊嘅。係嘛？所以點解我成日中意係提醒大家可以，如果買嗰個牌子叫 Nutrasea 嗰個例子就係話嗰個包裝係睇唔到入邊嘅，做個 omega 3嘅脂肪冇咁容易抗氧化，同埋液體嘅就永遠都容易俾身體吸收嘅。下次可以。可以。咁咧就大家如果有問題咧，就可以舉手啦。咩咁有啲問題？咁啊，等問嘅時候我再問。煎豬肚湯，即係飲同食嘢都要整個豬肚啊！有少少不膠原。請各位先生。你係買咗嗰個丸仔或者液體嘅，但係佢就咁飲或者係溝埋喺麥皮或者係，你可以溝埋嘢食，睇下有冇咩分別，係啦。有啲人咧佢就咁飲，但係佢如果冇嗰啲胃氣咧，佢 OK。但係如果溝埋喺麥皮或者係你都係個多士上高都可以擺喺上邊嘅都得，係啦。係咁啊，女士，女士先嘅，跟住到前面位男士。我想咧個方式一時間啲飯，犯錯咧，你知道冇人應承，咁淨係我或者叔，最公平。如果係對細路嚟講咧，如果我睇我自己嗰啲細路咧，係 broccoli、cauliflower 或者係嗰個 cucumber、番茄仔、紅蘿蔔呢啲比較食多啲，或者容易 pack，我會覺得。
但係如果佢肯食嗰啲唐人菜或者係菠菜 OK 嘅，或者係嗰個另外嗰個咧容易 pack 係嗰個 Boston lettuce，你會覺得佢冇咁營養豐富，但係喺嗰個情況之下咧，個個都比較好嘅選擇。另外揾個提問嘅啲唐人即係中意晒麵，咁其實擠幾多人？呢個好難講，因為你知我哋依家咧加拿大就有嗰個 best before date，但係咧 best before date 並非話一定到嗰個日子你就一定要抌噶啦，係嘛？所以我就會建議人咧就係你用你嘅眼同個鼻睇下嗰個食物係咪壞咗，或者可以再考慮食嘅。多謝晒，多謝。嗯嗯哼嗯哼嗯哼。我建議嘅 intermittent fasting 就係話食完晚飯到聽朝早唔食嘢，係嘛？所以譬如好似你7點鐘食完晚飯，你就到聽朝早嘅7點鐘唔食嘢，呢個就係我建議嘅，因為通常咧大部分嘅人佢就話唔食早餐，我到午餐或者係晚餐再食嘢咧。無意之中咧，佢嘅午餐或者晚餐係比一般大好多㗎，或者係一開始佢話我做到，我控制到我嘅份量，但係慢慢咧，佢就會話我真係比較肚餓啲，就係無意之中就話3點鐘食少少嘢，或者喺呢度有人俾佢食啲嘢，嗰度又食啲嘢，無意之中就卡路里多咗啦。所以我會話睇個人嘅情況。好多謝。將佢，然之後咧，請各位將你哋嘅問卷填好，你嘅聯絡嘅電郵寫低。如果你係願意咧，將人幫手做義工嘅話，亦都想可以寫低。我哋係需要好多義工嘅，係所以問做唔該。係咯，嗰個如果係話講緊 turmeric 黃薑粉係咪？但係大家會唔會考慮每一日放啲黃薑粉入你煮嘅蔬菜？因為冇問題嘅，只係嗰個顏色變咗，但係亦都係點解強調咗 omega 3嘅脂肪。所以頭先冇解釋到咧，就係、譬如好似呢個牌子 Nutri-C 點解我會建議，因為個 EPA 同 DHA 嘅成分比較高，所以係總共每一日要得到500毫克嘅 DHA、750毫克嘅 EPA，呢個係一般嘅。但係如果係有啲其他發炎嘅問題咧，可能要2倍呢個成分。所以亦都係一般嘅人，我會話1茶匙一日，但係某啲人咧可能需要每一日食2茶匙，係嘛？但係嗰啲堅果啊、瓜子啊、豆類食少啲嘅動物嚟嘅蛋白質，亦都會幫助食多啲蔬菜，譬如好似少啲食嗰啲咧 fennel 呢個可以焗出嚟咧就比較好啲，對大部分嘅人都有好處。好。